squishy package 㗎啦，就係呢一個啦，呢個 package。啲 MT 好似成日咁打開咁樣嘅係。咁咧就呢個 package 咧係 from 牛奶.hk 嘅，咁我就會將佢個 YouTube channel 啊拎晒喺個 description box 度噶啦，咁大家就可以睇下佢個 YouTube channel 啦，好似都係段片就係 sales line 嘅，咁我就要咗佢一嚿嘅藍粒膠啦，咁我覺得因為嗰嚿真係好好玩咯，係啦，咁就而家開咗佢啦，咁呢啲開就咁搣都得噶啦，應該係啦，我再黐人我張台喺側邊先 ，OK 開咗啦。呢啲應該係 slime 嚟嘅，乾咗啦。咁而家拉定係紅渣咯，應該會 OK 㗎，而家 OK 好多㗎應該。係啦，咁首先就係有一張 notes 啦，咁佢就寫埋日期啦，係咁就係寫住focus 唔到 to 蛋糕啦，咁貨品咧就係藍粒膠啦，成1咁就11蚊嘅。咁咧就佢就寫希望你中意，咁佢嘅 IG 就係Milk Slime Hong Kong 啦 ，YouTube 咧就係牛奶Hong Kong 啦，咁我就將佢哋全部拎晒喺個 description box 度噶啦，咁大家就可以留意翻啦。咁首先第一樣嘢拎出嚟就係，我冇 order 過，冇 order 過 squishy 嘅咯，咁呢個應該係 extra 嘅，好 soft 好 squishy 啊！咁好多謝你呢個 extra 啦，真係好得意咯。OK， 跟住然後咧，係啦，就係呢嚿藍粒膠啦，跟住裏邊就冇嘢噶啦。呢嚿藍粒膠啦，佢就E1嘅，好得意咯。係啦，咁而家開咗佢先，我係唔黐手嘅，幾彈下嘅。講多場先，佢好篤啦。咁有啲粒粒嘅 feel 咯，一粒粒，有少少黏手，又唔係話好黏，或者唔知黏咁。佢好篤嘅。哇！咁咧唔知大家望唔望到一啲粒粒類似嘅 feel 啦？咁係有啲黏手咯呢嚿，因為咧佢就話咧佢啲 slime 咧其實唔黏手，但係可能佢嘅手溫同我嘅手溫唔同啦，唔清楚啦，應該係啩？咁呢個都可以加到 cream 嘅，不過佢就好黏住隻手咯。哇！係啊，好篤。咁咧佢仲好似仲有 sell 到其他嘅 slime 啦，咁你大家就可以去佢個 channel 度睇翻啦。咁你就打翻，即係例如佢就寫住 E1嘅話，咁你就打 E 啊咁嘅樣啦，佢就會應該寫翻喺嗰一頭位嘅。我睇過佢嗰段片啦，真係好好玩啊！係啦，即係擺翻落去先。係啦，就係咁啦。咁其實真係好多謝如果牛奶中意呢條片嘅話咧，咁就而家就喺度 say 個 hi 啊定乜嘢啦。咁真係好多謝送呢個 extra 俾我咯，呢個 extra 真係好得意。好似冇乜拼到品，好似有一嚿啦，不過就俾我搣爛咗啦，因為我唔知做乜嘢攞嚟發泄搣爛佢啦。咁有少少 crack 嘅，但係都唔緊要，因為 extra 嚟嘅。係咁就如果想咁大家咧，如果想睇翻佢嘅 YouTube channel，即係咩想睇下佢段片嘅話咧，你就可以去 description box 度咧就叫乜嘢咧揾啦。係啦，咁就我哋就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